大家好，我係張振軒。今日咧我就拍片開箱呢個咧黑伏特同埋呢個現白閃現嘅收藏家組合。我哋睇下佢有啲咩，佢個內容咧就係呢張特典卡啦、綠包卡包啦，同埋呢個卡牌清單手冊。我依家睇下點啦。首先咧，我依家咧就會打開佢啦。嗱，呢張就係特典卡，唔好喐佢住先。我哋開黑伏特先。每包咧佢有7張卡嘅喎。第一包佢問卷調查竟然反咗喎。呢隻人造細胞比克提嚟喎。呢個龜啦，精靈球盤。接下來我就唔講啦。之後開第二包。我睇下又有啲咩啦，好似好重咁喎。呢隻嘢咧，呢隻普通閃嘅麻電經君主蛇道具卡就係仲有呢隻嘢。然後開第3包啦，亦都係我哋黑伏特嘅，仲有一包。首先咧就係君主蛇嘅最後形態啦，差不多娃娃，哇 AR 好靚，土地雲呢隻流氓惡道具卡，然後我哋依家開現白，呢個叫做純白閃現啊，我哋開啦。開到咧，第一張呢隻，3張，第4張閃嘅人物卡，第4張碰嘟嘟 EX， 第二包純白閃現，我哋睇下有啲咩啦，就係呢啲啦，轉珠精靈球閃，塑料牙黑。就係咁樣啦，最後一包啦，睇下有冇出好料先。呢隻啦，又係閃嘅呢個化石。好，冇料到。之後我哋睇下個手冊先啦。手冊咧就係話咧，就介紹呢堆 Pokemon 啦，合眾地區。然後圖鑑你可以去出面入咧。仲有地平線嘅集成。OK，今條片到呢度咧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